大家好，呢一個咧係一個夾豬訓練版，咁咧佢入邊會有唔同嘅嘢啦，有3款嘅工具啦，有一隻羹，有一個夾，有一對筷子，跟住我哋會有一塊咁嘅木板，木板入邊咧會有唔同類型嘅遊戲卡，同埋咧我哋會有唔同顏色嘅波。玩法咧就係咧，我哋咧攞呢塊木板出嚟，揀一張我哋想玩嘅遊戲卡，例如我揀咗呢張啦，咁我哋咧就將佢擺落去，咁樣冚住佢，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開始咧將相應顏色嘅木珠咧就夾翻入咧相應顏色嘅圓點入邊啦。我哋可以用唔同嘅工具啦，去夾呢啲珠啦，落去嗰啲圓點入邊。咁我哋可以因應返自己嘅能力去選擇工具嘅。玩呢個遊戲咧，耐性係非常之緊要。如此類推啦。咁樣，直到我哋咧將所有嘅波咧擺晒入呢個圓點入邊咧，就為之遊戲完成啦。